能夠揾到天嘅人身上都有一個不起眼但係非常重要嘅特點，就係情緒穩定。有句話呢講得好，情緒穩定係一個人最好嘅風水。當你情緒穩定嗰個時候啊，你會發現你個家庭好咗，你嘅事業順咗，你嘅身體舒服咗，財運啊都好咗。所以成年人最重要就係時刻咁樣去提醒自己，唔好帶住怨氣出門啊，唔好帶住怨氣處事啊，唔好帶住煩惱咁瞓覺，唔好帶住急性去辦事。清醒嗰時候呢做事，迷惘嗰時候呢就讀書啊，獨處嗰個時候呢就要思考，憤怒嘅時候呢就要控制情緒啦。因為脾氣唔可以大於本事，地位唔能夠大於德行，財富都唔能夠大於認知啊，欲望都唔能夠大於能力。凡事做到情緒穩定嘅人啊，先會響成功嘅道路上邊啊越行越遠啊！你哋學識未啊？精神。